歡迎大家翻到嚟 Gen H Podcast Channel H Hour 嘅第二集，我係主持人 Matthew。呢個全新嘅 Podcast Channel 嘅概念咧，主要咧就係想講話別讓努力白費，因為我哋咧都有好多曾經做錯過或者可能我哋會猶豫嘅一啲人生經驗啦，或者可能係關於健康，我哋會唔清楚究竟啱定錯嘅一啲選擇咧，就令到我哋行咗好多嘅冤枉路，甚至係白費我哋嘅努力啦。咁相信第一集咧，大家都清楚咧，其實咧有人做運動咧，我哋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謬誤啦。咁今集咧，我哋都好榮幸重新再一次邀請到兩位係橫跨 dancing 舞蹈、power 力量同埋耐力三個截然唔同嘅運動世界嘅兩位嘉賓啊！有請 Tim 同埋6號。係 ，hello 咩？係 hello Matthew。咁上一集咧，我哋就提到咧一啲關於運動咧，我哋三個咧分享咗分別係關於跳舞啦、即係街舞啦、pole dance 啦，同埋喺呢個 high rocks 跑步呢幾個唔同角度出發嘅一啲日常生活習慣，或者可能係我哋知道咗肌肉啊運用嘅一啲warm up，或者可能有啲謬誤啦。咁今集咧，我哋就要講下運動嘅另一個主要嘅 key 嘅 factor 就係呢個飲食啦。相信大家對飲食都一定好有自己嘅諗法啦，講下我自己嘅諗法先啦，就係運動之後或者可能跳完舞咧，我就好中意唔食嘢。譬如可能有時嗰陣時記得我中學中5、中6年代啦，咁就夜晚咧就去 studio 去跳舞啦，跳完咁就上完堂都已經9點半10點咁就覺得唉，直接翻屋企瞓啦，即係翻屋企做功課咪瞓覺溫習啊嘛要，跟住就完全唔食嘢，我覺得唔係好肚餓，主要係我冇 feel 到嗰個肚餓嘅感覺啦，所以我就完全唔食嘢啦，令到咧其實咧我嘅營養，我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其實我有少少發育不良啦嚇，咁其實咧就係我嘅營養咧就應該唔係好夠啦，咁就反而咧對於身體健康又好似好有問題，嗰陣時就依然係10零歲啦，咁所以咧就依然覺得冇乜問題啦。咁我又想知道咧，你哋咧對於飲食嗰方面咧，其實你哋有冇一啲大嘅睇法去 favor 到你運動做得更加好，或者啲小捷徑咧？我失敗者啦，肯定。因為一提到頭先，即係上一集講運動，咁好多時候想就係即係我自己希望自己再可能輕多少少，或者即係睇落即係再瘦少少，但係我永遠卡關就係飲食你自己唔係好注意嗰度，或者你唔可以話唔注意，你要再 strict 啲，你真係要 go through 嗰件事。咁我自己嘅自律性係飲食方面係有啲渣嘅，即係喺呢一方面嘅棘位啊、卡關位就反而可以慢慢有進度講都得。OK，阿 Tim 咧，即係我作為一個自出娘胎就係一個肥妹啦，咁完全睇唔出。滿月之後我都未見過自己條腰啦。咁我係即係又係嗰啲咯，所有女仔都係咁，我覺得即係自由細我讀書到大都係聽過無數種唔同嘅減肥餐單啊、減肥方法啊咁啊。咁我就唔係好極端嘅，因為我實在太中意食嘢啦。係啊，咁但係可能陣間都可以分享多啲，即係譬如以前細個嗰啲咩每餐淨食一個蘋果啊，跟住或者咩每餐淨係煲一大烹菜湯嚟飲啊，嗰啲都有聽過啦，或者有嘗試過啦。跟住後尾到可能近年就係有啲168啊，或者係一啲 keto， 我自己都試過生酮飲食咁樣嘅，係啊，都可以分享多啲。你相信講起減肥嘅偏方咧，我諗咧大家都一定睇過網上面好多嘅一啲雜誌或者可能網誌講過話，邊個明星佢點樣減肥30日瘦咗唔知幾多磅，一定有睇 click 入去，發現咧我之前睇過一個好癲嘅，就係話咧唔好食早餐，係因為早餐好易肥。咁我唔知呢個係咪一個真嘅，即係我冇特登去 fact check 啦，或者可能係咧有一個重點，一日淨係食一個蘋果，哇！完全係嗰啲咧。我未試過，我聽過。嗱，咁但係咧最搞笑，通常講出嚟啲咧，都係嗰啲又瘦又高啊，嗰啲韓星啦。咁你知佢哋可能即係所謂都係比較極端噶嘛。我又唔關減肥事嘅，咁就係因為咧，我有時跳舞咧，咁我想啲可能啲線條好啲啦，我就唔想啲肌肉咁大嚿，我就問我啲朋友，喂，我想問咧點樣啲肌肉可以越嚟越細嚿啊？我唔想咧而家二頭肌、大頭肌大到啦，好遲鈍啊，睇落好慢啦。跟住都佢同我講話，得啦。你食少啲 protein 咪得咯，咁樣咁我就會諗係咪我食少啲 protein 得咧？但係結論咧成效有啲低啊，咁所以就最後我就放棄咗任何咩減肥餐單啊，或者點樣控制飲食啊。我發現我都係民以食為天啊，真係發現食嘢真係好重要啊嚇。頭先我聽到阿 Tim 你有提過呢個生酮飲食啊，我對呢方面咧，雖然我以前大學主修營養啦，咁但係咧係咪唔知咧？睇唔出咧，係啦，我係主修營養嘅，但係咧。我就已經唔係好記得生酮飲食係乜嘢啦，咁所以咧話唔定阿 Tim 話你會唔會可以惡補一下我話我知嘅，你講嚟生酮飲食有啲咩經驗咧？
其實咁可能一般好大路嘅生酮飲食就係、啲人就係聽過就係唔食 carbs 啦，咁啊食肉啦，同埋有啲飲啲嗰啲係咪叫子彈咖啡，即係可能劈一堆油落去，或者牛油成磚係咪花生車落去，總之係好高油分嘅嘢，總之就係冇晒 carbs 咁樣。咁我係之前幾年前啦，嗰陣時覺得哇，我真係肥到絕望到，覺得已經冇退路啦。咁我就覺得咁究竟有咩方法係我未試過嘅咧？咁嗰陣時咧又好興 keto 飲食呢一個方法啦。咁我就覺得即管試下啦。咁我就其實係 commit 咗一個 program，即係真係有個人去 monitor 咗每日食乜咁樣嘅。咁佢就即係幫我度晒嗰啲所有嘢之後咧，咁佢就 assign 我，譬如話你每日可以食幾多 gram 嘅豬肉、牛肉或者雞肉咁樣啦，咁菜就任食啦，咁係唔可以食飯啦，飯麵澱粉咧就真係一定冇，咁我都預咗嘅，咁但係咧竟然咧佢連我個油嘅量咧都限制得好緊要，跟住我心諗咁我煮嘢都冇理由就咁一個白鑊就掉隻雞落去，係咪先？要落油冇錯，咁所以我就鏡住用啦，唔食飯我都預咗噶啦，咁佢話唔准食甜，我都預咗噶啦，咁但係咧譬如話咧有咧好多個蔬菜都唔食得㗎喎，即係譬如話例如甘筍，佢唔俾我食嘅，佢因為佢裡面都好多糖分。生果咧果糖係好勁嘅，所以都唔准食。哇死啊！係啦，我可以食嘅生果咧就淨係得莓類啫，而我係唔食呢啲生果嘅。係啦，即係我唔中意食嘅，咁但係我為咗有得果腹，我都要食㗎，即係提升個飽肚感，咁我都食嘅。咁其實咧，我就跟咗呢一個方法咧，就3個月。咁啊3個月我係大概減咗10磅，我啲朋友都覺得我明顯見到你瘦咗喎，咁所以咧佢係對我嚟講係有成效。咁但係其實我諗翻，咁你吸收咁少油分，又 cut 晒啲甜嘢，咁你冇可能唔瘦㗎嘛？瘦先肥啦，唔瘦我有啲問題喎。咁但係我自己回顧翻咧，就嗰個過程我就係真係好唔開心咯，因為咧我係好中意食甜嘢㗎。嗰段日子咧，我係經過啲蛋糕店，我就喺度企喺度望，我覺得望咗當食咗，好似見鬼嗰個奶叉燒咁樣。我想知你會唔會飲嗰啲珍珠奶茶會嗌少甜？我係走甜嘅，但係我係差唔多隔日就飲手搖飲，但我走甜嘅。咁所以後來我知道呢個方法 work。但係我唔可以放棄嗰個開心咯。我明啊。係啊，咁所以但係我就都somehow學懂咗嗰個方法嘅，即係其實就係你攝取嗰個糖分，即係嗰個酉字部嗰個糖，係啦，咁就要識得好叻咁樣去你幾時食或者你點樣食，就令到你身體唔會容易肥。之後就我要食翻飯麵嗰啲㗎，甜品蛋糕我最中意啊，梗係啦，係嘛？食包啊！因為咧有8個字，我啱啱已經好想講，就係有食唔食罪大惡極啊嘛，係咪先？真係過年整個揮春送俾你，真係我同你講，我就嚟黐喺門口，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食嘢。咁你嗰陣時你有冇留意到其實除咗頭先你講話就係食莓類，即係生酮飲食呢一類啦，即係戒油啊，或者可能戒啲 carbs 啊。咁你有冇聽過一啲好搞笑或者可能係心諗哇係咪真㗎？即係有種心諗呢條係咪亂噏24㗎？即係要戒嘅一啲嘢，或者淨係食一啲嘢嘅一啲偏方咧？我其實就係唔明嗰啲子彈咖啡係咩回事啊！嗌一羹嗰啲牛油唔係牛油定椰油添啊！哇，好怪啊！你本身飲唔飲咖啡？我中意飲 Americano 啦。咁如果你要加殼椰油落去，你會唔會覺得好怪啊？會啊，我乜都唔加㗎。係啊，所以我就係覺得咁點解呢個係有助你嘅減肥？即係我就諗唔通咁樣。係，我就覺得幾搞笑。咁好在我唔飲啫。椰油呢個真係有啲得意啊！第一次聽呢件事話到俾大家知乜嘢，就係千祈唔好盲目跟從一啲單一極端嘅飲食法。你以為淨係食一樣嘢去開減肥咧，其實咧你只不過係做緊一樣，唔係個可能性係有，但係其實你只不過係唔食嘢啫嘛。絕食抗議。係啦，即係尤其是咧，講真。我哋人食嘢咁開心，你咁樣戒晒，你減到幾瘦，你都不太爽啦，係咪先？咁我想聽6號講下啦，因為你玩嗰個 HYROX 啊，或者可能你係跑步，同時你都係一個主唱。咁我想知道你喺飲食嘅方面有冇啲咩掣肘，或者有冇啲咩嘅都係屬於你自己一個人嘅 belief，或者有冇聽過啲好奇怪嘅謠言咧？我想補充少少，因為其實太太嗰3個月嘅生酮飲食，我有陪佢2個禮拜，咁都係。記得去一間餐廳去提供呢啲漢堡包咧，咁包又係冇得食噶嘛。咁嗰陣時已經係我唔知係我喺入嗰間九龍城嘅餐廳，
一個人食嗰陣時，跟住佢個包係用菇嚟做，其實即係你偶爾食就 O K 咯，但係已經係即係我真係要用捱字啦，已經捱過一個禮拜咧，跟住覺得想點啊，即係唔知做乜嘢咁樣，因為可能我自己係好中意食粉麵類嗰啲人嚟嘅，白飯都係我明啊。好在有呢個有恩物咯，西蘭花飯咯，佢又可以食西蘭花飯或者蒟蒻飯，蒟蒻飯其實都有啲古靈精怪，好似食緊海裡面嘅塑膠。係啊，係咯。個質感係咯，咁我記得咁啱我哋係拍嘢嘅，有段時間我哋一齊拍嘢，咁就唔知點樣，我哋嗰段時間就好似個心態就係明知唔食得嘅嘢，佢頭先提到唔食得蛋糕嘛，佢都有啲生酮蛋糕，但係你食落去個味道都係假咯，好好食嘅生酮甜品，都係素咁樣。係咯，即係 exactly，咁但係 support 佢同埋體驗下咯。即係以你咁中意食嘢，又中意食啲濃味嘅嘢，係有啲嬲嘅。係啊，同埋咧講緊食素咯，我之前咧有食過1個星期素，因為我嗰陣時覺得我唔係因為想減肥，都唔係覺得食肉咩積福嗰啲信息，我覺得環保咯，係啲人話食素係環保，因為我係一個極環保人，但係後尾覺得 sorry 唔得啊，食物鏈都係要 keep 住高昂嘅，我都要繼續食肉啦咁樣啦。咁我啱啱聽到6號你又話關於可能你食辣咧會令到你嘅聲音啊，可能會有啲唔同嘅效果咁樣啦。好奇寶寶有個好唔關事嘅問題出現嘅，我成日想知道你喺減肥嗰方面有啲咩心得或者經驗可以分享嘅？心得唔講得啊，即係唔係好成功，但係即係經驗就可以有個故事好可以係分享咯。但係都10幾年前，因為10幾年前真係我仲記得，即係因為我哋樂隊係 RubberBand 07年開始讓人認識，即係叫做入行啦，07、08啦，我哋成日都講係呢2年幕後嘅啲經理人團隊都話：喂，減下肥啦，係啦，會幫到你咁樣，會講呢啲嘢。咁但可能恃住自己樂隊就大家聽歌嘅啫，咁樣唔使諗呢啲特別。你唔係行偶像？係啦，又講唔出啲講。咁又不斷係個體重不斷直線上升，即係大家好容易睇翻我第1張碟、第2張碟、第3張碟、第4張碟都係不斷係圖表咁上升嘅體重。即係圓潤不斷喺度圓潤。第4張唱片應該係嗰張我哋翻唱啲前人嘅作品嘅張，咁我就唔知點解嗰刻係嗰段時間就剪咗個大官佛頭啊，即係鏟青，完全係唔理我髮型師嘅勸告，鏟咗個光頭咁樣，跟住覺得自己肥到成隻豬咁啊！因為嗰陣時咧好得意喎，嗰陣時係大概170磅，咁就係都幾誇張，跟住就頂唔順啦。因為咁啱亦都有2個師兄咧，係介紹一個，佢哋都係好成功咁樣揾咗一個營養師公司係嘛？嗰兩個師兄係非常之成功啦，係啦，咁就喂試啦咁樣，跟住就我好印象深係2011年啦，咁就係我仲記得好似係即係進入啲好似要臨入集中營咁樣，即係農曆新年後就決志啦，就開波啦。就去1個禮拜見佢2次咁樣啦，上路。但係嗰時好大壓力嘅，每次上去見佢就磅重啊，你唔夠 KPI 係啦，你唔夠嗰個佢就會同你講，喂，你要努力啲咯，你今日食咗啲乜嘢啊？咁我哋會寫低晒所有有個表格印出嚟，寫咗落 book 寫低咁樣。咁我最記得有啲餐單到而家都即係到死嗰日都會記得嘅，即係叫106同埋95。咁咩意思咧？106就係規定你一日可以食10份碳水，6份肉，1份為之一個中國廣東人打麻雀咁大，菜就任食，即係喺佢個世界裏邊。咁點解我話追 KPI 一樣嘢就係話，去到中段嘅時候，佢想再撳啲我個體重喎。我哋試下進擊啲啦，就95餐啦，就變成就一日裏邊9份碳水，5份肉。咁菜仍然係任食嘅，咁我就哇好鬼地獄啊！真係每次咁，但係就而且確好快咯。問佢就知，即係170磅變成呢個去到2個月、3個月已經係150磅，好成功嘅嗰次係咁勁晒，至少數字上好大係啦，數字上 exactly， 但係就亦都係得到嗰陣時啲同事或者啲其他朋友話：喂，好成功啊！即係我哋2個都講嘅。如果嗰陣時已經遇到而家今日嘅一啲 personal trainer 咧，就練翻好大隻啲咧，可能係更加好嘅。但嗰時就變惡霸。我嗰2個成功2個師兄咧，啲大學師兄咧，嗰個咁樣嘅落榜咧，係會唔開心梗噶啦。但係個身形嘅改變係即係睇翻啲相啊，好瘦咯，好似啲瘦啲集中營啲人咁樣咯。但係起碼你係
佢俾你嗰個指引係食得好均衡，只不過個量好少，令到你覺得好辛苦。係因為真係好貪吃嘅，我係一個，但係的而且確即係要感謝營養師學識咗嗰個方法，咁就都可以用住佢嘅方法，即係同佢講拜拜之後，即係完成咗成個療程。咁就再過去之後嗰10年零都冇點樣反彈，因為學識個方法啊嘛。某啲嘢要避重就輕，揚長避短，又唔使點嗰啲就唔好食咁多啦。有啲你就可以食多啲都唔得，都得嘅咁樣咯。我聽6號同埋阿 Tim 你哋講完之後咧，有一個好大嘅感覺就係、哇！你哋真係唔好以為營養師個牌白考啊！所以話咧，好多人咧成日咧盲目咧。就係好中意跟風網上面啲極端餐單啦，但係咧其實你就係好想速效，好想速效，真嗱聲見效。但係咧其實永遠最快嘅方法一定係尋求翻專業嘅協助啦，去揾翻營養師去俾一個專屬課於你嘅餐單，或者話你知點樣去做，甚至係去監束住你咧，咁樣先至係最快嘅減肥方法嚟。因為網上成日見到啲都係話30日啊、10日減幾多磅嗰啲，都係愛嚟標題黨嚟嘅。即係標題黨啊！即係佢哋係減完之後先話你知係可以咁樣，但係或者佢哋本身就咁瘦。所以咧就好想同大家講聲咧，就係咧千祈唔好為咗減肥咧，就然之後就去尋求一啲冇 fact check 過或者係冇成功過案嘅一啲例子，因為咁樣係好唔健康㗎，同埋我好支持大家食嘢。咁唔知道你哋又認唔認同食嘢同埋減肥？其實係食嘢大過減肥好多嘅咧。你問我咧，我就一定係食嘢喺我心目中係 ranking 係好高嘅。但係咧，我覺得咧，點解我係一個肥妹底咧，係同我細個食嘢嘅一個好差嘅習慣係有關係。第3集要講，就係要開集講呢個。就係咧，我有個好差嘅習慣，唔知係咪可能屋企人比較縱我，譬如話晚飯有4個餸咁樣。咁我好中意食嗰個餸咧，我係會食好多好多，同埋食到我飽到頂住個胃啦，我先收。我都係咁。飲湯3大碗4大碗嚇，中意飲湯啊！我好中意飲湯噶，或者皮膚咁靚啊！真係咩？今日化妝化得好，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係即係自己好慣咗，即係啲人咪成日話其實食7分飽已經夠啊！即係其實你可能食下，慢慢食，你已經開始 feel 到飽你就停，嗰陣時可能係差唔多，但係你喺度狂食，咁喺度狂隊，哇正啊！呢個係我最中意食嘅餸，咁跟住狂隊咧，跟住你係好容易爆咗標，你好遲先知 ，too late 啦，係啦，咁樣咯。係咪我啊？唔係，我覺得你嘅問題係中意食啲太濃味嘅嘢，係即係唔係有時唔係淨係個量咯，即係譬如你揀啲好濃味嘅嘢，係啦。阿6號有冇啲咩係關於飲食嘅？你覺得係觀眾應該要知，或者可能係如果關於減肥嘅時候咧，可以點算嘅一啲箴言？箴言又唔敢講，都係因為我都係嗰啲，即係面對7分飽呢個的而且確真係有個前輩講過俾我知，即係7分飽就夠。即係人越大越覺得可能真係去到呢個歲數啦，即係40加咁見到有時我哋出外景出 crew 嗰啲飯盒擠滿晒飯咧，其實你會有種感覺就覺得我付出個體力，你係應該食晒佢咁樣嘅。咁但係有陣時就，如果你真係覺得自己係食唔晒嘅，其實可能喺 order 嘅時候，勇於叫小飯嗰啲咯。係呢個係難嘅。有時啲男仔，我哋呢啲即係大嚿佬咁樣，即係覺得喂咁梗係。佢有得俾多飯，我淨剔到多飯添啦，係啦，即係再早10零年。你呢個係另一種嘅極端飲食。係啦，但係而家我諗我要學識，即係如果你真係唔想有俾人話你浪費啊，咁你喺落 order 嘅時候少飯咗佢咯。係啊，好啱啊。咁但係咧，我聽完佢哋講咧，我啊反而想講啲精神層面上嘅嘢，就係咧關於頭先其實咧聽到咧阿 Tim 啦同埋6號都有分享好多關於身形上、外表上想要減肥啦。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咧，其實咧今時呢個年代咧，2026年咧。即係你無論係瘦定肥，其實都可以係一個有自信嘅人嚟嘅，就唔需要追求一啲盲目減肥方法。咁所以咧，就係大家真係要記住去揾一揾自己真正屬於自己自信或者可能健康嘅真理喺邊度啦。另外咧，都好歡迎大家咧喺留言咧分享一下咧你哋咧減肥或者可能係你哋關於健康嘅一啲謬誤或者可能失敗嘅故事咧，同埋記住鎖定翻 Gen H Podcast 嘅H Hour 下一集啦。我哋再一次多謝阿 Tim 同埋6號過嚟同我哋分享佢哋嘅故事，係有咩就好期待睇大家嘅留言啦。